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係咖啡 cat 啦，咁就我都潛水咗幾耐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冇介意嘅，係啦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今日嘅開，因為其實大家睇標題都知道噶啦。咁首先咧就買咗3包嘅佩里帕拉嘅糖卡啦，係咁3包啦，咁都開封晒噶啦，咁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唔逐個 show 啦，因為時間好緊迫，因為我而家趕住就去補習啦，咁希望大家真係冇介意啦。都咁樣嘅，咁就做到個3張卡咧，要揾翻先，大家稍等一陣。係啦，同埋講翻先啦，咁其實呢3包咧係唔同時，即係係其實有一包今日，有一包前日，頭差係3日即係日日買1包咁樣咯，係咯，因為我近排就都比較想儲日卡多啲啦，係咯，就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就呢3張啦，因為係啦。咁後面就咁樣嘅，咁就如果大家有呢度任何一張都可以清嘅，係啦，就咁樣嘅啦。之後就同住一位大清潔嘅，咁我就冇記錯佢個 YT 可能會打翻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或者 comment 嗰度啦，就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 package pack 住啦，佢就之後佢就講翻啲卡啦。咁卡方即係佢就即係差唔多全部咧，即係我同我就係 change 咗啲卡嘅啫，係啦，應該係嘅，就咁樣啦，咁就呢一沓嘅，咁首先就呢一啲啦，咁我就略咁樣 show，係啦，因為真係好趕時間啦，咁希望大家真係冇介意咯，就呢一啲啦。下就呢一啲嘅，咁後面就咁樣 show 啦，係因為真係好趕時間。咁其實咧，我最中意嗰張咧，其實呢一張咯，乙女呢一張咧，因為其實我幾中意乙女呢個品牌嘅，係同埋佢啲衫都幾靚啦，就咁樣啦。咁咧之後我阿嫲咧，佢就送咗呢一個嘅memo 啦，係咪 memo 啊？唔記得咗，總之應該係用嚟即係寫筆使用噶啦，因為咁樣啦，係，因為有呢4款嘅，咁都好中意啦，咁都好多謝我買嘅，係啦。之後咧，我姨婆就整咗呢一個嘅紅頭嘅呢個銀包俾我啦，即係熊仔嘅銀包，咁裏面就咁樣嘅，有啲花邊咁樣喺度啦，睇下好靚咯，我覺得佢整到。係啦，聽我阿嫲話咧，佢係逐條，即係唔係一條咁樣啦，即係一紮咁樣即係黐上去咯。咁即係好多謝我阿嫲啦，唔係好多謝我姨婆，都好多謝我阿嫲嘅，因為係我阿嫲代我姨婆攞過嚟送俾我啦，係啦，咁都好多謝佢嘅。之後下一樣介紹嘅物品，亦都係跟住 video 最尾一樣介紹嘅物品咧，咁可能會有少少龐大啦。咁我而家就即刻開始講翻係啲咩。sorry 啦，啱啱就 cut 咗陣片啦，咁而家繼續啦。咁呢度就係間床嚟嘅，咁呢個就我喺西九嗰度就買一樣嘢啦，就買呢個嘅 Hanamaru 嘅公仔嘅，咁都好中意咯，因為咁樣嘅，咁就價錢就150蚊啦。咁如果有睇我 IG 都知道噶啦，因為我 tap 喺度冇就係呢度啦，咁就趴嚟嘅。咁我唔知點解咧，佢呢度咧件衫係遮唔到個肚腩嘅咯，同埋個嘢即係成日凸起咁樣孭喺度，好搞笑，係啦，但係都好中意嘅，係啦，手推啦，咁想買埋手推嘅 Marley，因為我有2個手推啦，2個嘅，咁就如果但係即係我一開始就係中意Hanamaru咯，咁 Marley 都係近排先至中意嘅啫，即係咯，咁就希望大家見諒啦，就咁樣嘅。係啦，就咁樣啦，咁就希望大家會like 呢段 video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個 channel 啦，咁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